開口又話開門啊7件事，咁邊7件啊吓？柴米油鹽醬醋茶咯。咁係啦，點解要將個柴放喺第一位咧吓？諗落咧係有道理嘅喎。因為咧冇咗柴啊，你有晒後邊6樣嘢咧都醫唔到個肚。飯係日日都要煮嘅，而家我哋咧大多數人咧一日食3餐。咁舊時咧冇乜夜生活啊，早早生活，早早睡，咁啊食2餐就足夠，咁就有所謂朝9晚4咁嘅通例。但係亦唔係所有人都食2餐嘅喎，比如和尚啦，按正佢嘅清規咧，佢哋係應該過午不食，即係話咧過咗中午啊就唔再食嘢噶啦。咁而另外咧有啲人窮到窿咁就只能夠學下和尚，一日只食1餐正餐，即係所謂柴箍飯。柴箍飯唔知點解咧？聽我講下啦。嗱，舊時咧喺屋企放柴啊，就唔係橫七豎八咁亂咁堆，而係要將佢哋一把一把咁樣冧高。咁每把柴咧都係中間落一個箍，將佢箍實。嗱，落1個箍將佢箍實。咁調翻轉頭講啦，就係咧每把柴只有中間一個箍嘅啫。咁樣講過啊，你就應該體會得到用柴箍飯嚟到形容一日中間只食1餐飯，咁真係冇乜瑕疵。不過食柴箍飯真係好惡抵噶，唔係不得已啊，唔好咁搞啊！唔好啦，唔理你一日食幾餐柴箍飯都一樣要煮噶嘛。嗱，咁就要燒柴啦。廣府地區咧，柴一向大致咧分2大類，就係松柴同埋雜柴。松柴咧含有嘅油脂成分就比較多，咁最好燒。雜柴咧話名係雜自不然咧會有多種多樣嘅情況，好唔好火，難唔難破，都決定嗰種柴嘅價錢嘅。喺冇石油氣嗰個時代廣府人又唔中意燒煤，所以廣府地區嘅柴市咧就係好興旺嘅。柴市興旺語言咪又受到佢嘅影響咯。嗱，你聽下，有人話去遊樂場玩亦係50斤柴咁佢嘅意思係想講乜啫？佢係講咁玩法都幾快樂嘅咁。用嘅就係50斤柴一落也呢個咁嘅歇後語。咁呢個歇後語要講下啦。住喺城鎮嗰啲人大多數都冇話自己去斬柴噶，咁都要買。咁四鄉嘅人咧就會斬咗啲柴，好似落雨大嗰支歌仔所唱嘅咁樣，擔柴上街賣。咁賣柴啲人咧又冇車又冇馬，即係靠個膊頭擔嘅啫。咁裝柴架生咧係用2塊又厚又長嘅竹片將佢屈成嘅。咁佢做2個竹片嘅喺個擔頭嗰邊咧就穿咗個窿，用麻繩或者係鐵線將佢哋夾住緊嚟穿住佢。咁而下邊咧就可以擘開嘅。咁呢個竹製嘅嘢咧就叫做柴烙，簡稱係烙。咁佢個底咧有1.2闊啦。高有2-3尺咁。咁裝柴嘅時候咧，一擘開下邊2片竹咧，咁就可以放成幾十斤柴上去嘅。咁將柴賣咗之後咧，再將呢2個烙疊埋一齊，咁就將佢拮住喺後邊，揈下揈下，輕輕鬆鬆咁翻屋企。咁一般人擔柴上街賣咧，2落柴做1擔計平均數啦，1擔應該就係100斤到。咁既然係呢個數咯，咁1落咪就係50斤咯。照咁講我哋今日嘅題目話50斤柴1落也嗰個落字唔係應該寫成嗰個網絡嗰個落字麼？唔使咁改嘅，我哋都話過啦，廣府人講嘢最中意玩啲小聰明噶嘛。咁呢個落同嗰個落同音相代，咁冇乜奇怪啊。咁講到賣柴咧，我哋佛山人係要知道一下邊嗰個掌故。咁傳說話南海嘅狀元倫文敘喺佢細個嘅時候
曾經攞有柴出賣嗰4個字啊，作咗一首鶴頂格嘅詩。咁啊，有意披星戴月來，柴門緊閉就扣不開。出聲恐怕經倫理啊，賣酒人家請出來。嗱，乜嘢叫做鶴頂格咧？咁你睇呢首詩，每句前頭嗰個字啊，係唔係就攞有柴出賣嚟做每句嘅開頭啊？嗱，咁咪就係落鶴頂格咯。啊，民間咧關於倫文罪嘅傳說好多，啊話佢寫首咁嘅詩咧，我就唔係幾信嘅啫。講完50斤柴，仲有第二啲柴嘅噃。嗱，比如話咧，下一期嘅山大斬埋有柴，講嘅就係少數怕長計，積少成多嘅意思啦。記住收睇噃。